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要繼續同大家抽呢一個鏈鋸人嘅。咁上次咧我哋又抽咗10抽啦，咁啊中咗 Power 同埋電刺係非常好彩嘅。咁今日咧呢個早村抽咧，咁啊終於噏咗啦，咁就係時候要抽一抽啦。咁我就今次咧就決定用我嘅細將去抽啦。咁而家就即刻開始。咁我係諗住用即係抽一粒保底玉嘅。如果都係抽唔到咧，再睇下點啦。爆彈了！機嘢嘅係，有包，應該係小紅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已經開始儲緊石㗎啦，就準備緊呢一個新年嘅新超手限定啊！依家都11月啦，係時候要開始儲噶啦。咁啊，瘋狂拆書庫啦，日日都，因為上年咧，唔係上年，係今年1月咧，我抽咗1000幾石都抽唔到尼奧，即係慘不忍睹啊！所以要準備，又係 Power。OK， 補咗個窿啊！咁多位咩大谷吉計啊！OK， 繼續。我想睇下個特效啊，希望可以有特效啊，因為我未睇過人哋抽呢個鏈鋸人，所以我係完全唔知個特效係咩嚟嘅。希望佢會出咯。有預感啊，真係會追到頭。喂！特效呢個位 ，Oh my God！ 哇！開口中啊，希望係抽啦！爆彈！Power！ 第3隻 Power 啦，不過唔緊要。至少有特效啊！一話想睇啊，即刻嚟嚇！但係佢呢個特效真係冇乜特別喎，我覺得即係可以講係同呢次合作完全無關啊，係唔知咩事。應該整啲電鋸特效咁啊，其實。OK， 收工。點啊？又可以儲石啦，咁多位。今次啊，真係易抽咗嘅，個人認為。啲 friend 都抽得幾好。好啦，咁就抽咗50抽啦，咁啊中咗2隻 Power 同埋1隻抽嘅。咁今次就應該唔會再抽噶啦。咁因為我已經齊晒啦，咁大家都可以留言分享戰績啦，係啦，咁大家記得訂閱我同埋 like 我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